想做呢條片好耐㗎啦。第一，想多謝華樂，過去10幾年呢，帶我去呢條間嗰條間，去咗好多條間。第二就係呢個旅程好有趣啦。第三就係嘉龍潭，我只係去過1次，都有啲掛住。我哋喺粉嶺火車站坐56號 K 綠色小巴，喺南涌公廁嗰度落車，跟住沿住南涌河一路行到去地龍口。景色真係無敵㗎，天空之鏡，只係嚟過1次，有啲可惜。打完卡之後呢，就可以行去平家石澗，跟住就係石板潭，我就慣咗叫佢做嘉龍潭，順口啲啊嘛。佢係全香港最大嘅湖穴區。你睇下，大家笑得幾咁開心。影完相之後呢，我哋就行去平南石澗。距離都係好短嘅，又好好玩。好快，我哋就嚟到呢個人工堤壩。有位行友，姑且叫佢做陳老闆，佢好鍾意玩水，見到潭都會浸入去。不過嗰日嘅主角唔係陳老闆，係陳伯。陳伯當時都差唔多80歲。好快就嚟到呢個大湖穴。上個禮拜日我走入去玩水嘅。我哋見親潭都走入去玩，你睇下陳老闆幾開心幾精神。喺老龍潭玩完水之後呢，我哋就行山路，繞過一啲比較難行嘅溪澗，就繼續上呢條石澗嗰度。之前有好多景色，因為上個禮拜我都介紹咗，所以喺呢度唔再多講。不過我留意到，原來12年前已經好流行玩曝光。嚟到呢個好靚嘅大潭，佢同南涌郊遊徑接住嘅。我哋喺度大休，食啲嘢，飲啲水，休息一下。我真係好服啊陳伯，佢退咗休先至開始行山，行澗嘅資歷更加淺，但係佢好有毅力、韌力，永不放棄，而且行得比我仲要穩。
我哋1點鐘離間，差唔多4點先上到黃嶺。呢3個鐘頭，我一張相都冇影過，係咪因為我哋行得太辛苦？領隊呢腳又長，行得又快，1點鐘已經行完嗰條間。如果走又好似早咗啲，咁啊有人提議，不如喺山嗰度走啦。於是有一班人咪拉隊上咗去黃嶺，其他就走咗啦。我哋差唔多4點9行到去順陽峰嗰個路牌，我都記得當時個情緒，水就飲完啦，後備食物都食完啦，肚又開始打鼓，人又好攰，情緒有啲失控，唔知幾時可以返到家鄉。最後我哋望住大美督嘅方向，決定殺落去。路係有嘅，但係都比較斜，有時又好似冇路，可能又係心急，好似撲下碌下咁樣跌跌撞撞走落去。大約6點鐘，我哋終於到達平地。案件重組，我估計條路線應該係咁樣。陳伯就差唔多8點鐘先到達平地，一路都有華樂嘅悉心照顧，非常感謝。